Avery 啊，今日我同你試車喎，試一架近月好 hit 嘅車，你知唔知係咩車咧？嗱，嚟到工廠大廈，我相信大家應該都會諗到係邊部車啦。咩車咧？ Hyundai Staria。冇錯啦。之前阿 Lawrence 同 Jean 咧已經喺 showroom 介紹呢架車啦，大家撳翻上面條 link 就可以睇翻晒所有嘢噶啦。Avery 第一次你係睇呢架車㗎喎，你覺得呢架車係點嘅樣咧？我覺得咧，第一眼咧似 Apple 滑鼠，同埋咧似天竺鼠車，只不過係白色版嘅天竺鼠車啊。咁我唔係啦，我就覺得係似 RoboCop。嚇！呢啲係你同阿 Lawrence 嗰啲年代嚟嘅，我唔識啊！唔係，應該好多觀眾都覺得係嘅。咁呢架車最大嘅特點係咩？你知唔知啊？最大特點嗱，話明客貨車一定係載貨容量啦。係啊，呢架車大架咗好多啦。個尺碼係幾多啊？尺碼咧就長度咧就5.25米，高度咧就啱啱好2米，而闊度咧就接近2米。係啦，咁啊客貨車當然係商用㗎啦。咁今日咧我角色就係代有一個客貨車司機或者商家去睇下呢架車係點樣㗎啦。嚇！咁我過嚟做咩㗎？跟車咯，梗係當然有個跟車㗎啦。跟車，我着成咁跟車。咁啊，大家都留意到好多客貨車上面都有個女士嘅啦。你係咪講緊嗰個運輸界羅拉啊？你個尺碼，你嘅身形，我應該 OK 嘅，我夠大力㗎，我有做運動嘅。都係嘅。咁客貨車嚟講，當然係注重嗰個載貨量㗎啦。哦，啱啊！我今日攞咗好多嘢過嚟。係咩？測試。Donnie 啊，聽講咧 Staria 咧比起 H1 咧個尾箱容量咧多咗379 lit 喎。冇錯。佢個總容量2890 lit，好似好多咁，好似好大咁。如果我放我呢個紙箱入去，可以放到幾多個咧？呢個紙箱幾大啊？49乘34 cm。你估下幾多個度啊？我估啊，40個得唔得？頭先我已經試咗㗎啦，俾大家睇下啦。哦。一層咧就擺到10個，擺到3層，3層之上邊咧仲有位剩，大概擺到5、6個度啦。咁 total 大概35、6個？冇錯啦。咁呢個尾箱咧其實都好大下嘅。咁根據官方嗰個資料咧，就深度咧有1.6米，闊度咧就超過1.6米，高咧就超過1.4米嘅。所以嚟講就好大，擺到好多嘢嘅。咁就可以擺到成個卡板一個就懟晒佢都得㗎。哇！卡板都得啦。冇錯啊，頭先試過啦，睇睇。而家上到車啦，阿 Avery 覺得感覺點樣？似唔似一個客貨 van 啊？我覺得唔似客貨 van 啊，同埋我啱啱咧有係咁意睇過裡面啲設備咧，佢竟然有 Apple CarPlay 喎。係啊。以我所知咧，佢係第一架客貨車有 Apple CarPlay。冇錯啦，咁簡單再講講啦，佢呢個有埋個電子錶板啦，有 Touch Mon 啦，前有 USB 啦，有加減波啦，咁就撳掣免時撳掣開關啦，就有個電子手掣添啦。咁車價今日我哋試一個咧就基本版啦，知唔知車價幾多咧？278,800。係啦，咁我講個車價，大家有個概念啦，但係在商言商，大家呢架車梗係當然計下每個月開支幾多啦。咁我已經攞咗資料㗎啦，呢架車咧就叫做 leasing 2.5厘，首期大概31,000幾，每月咧就供款5,000幾，加埋牌費驗疏就1年8,000幾，就每個月咧大概要6,300幾度啦，就一個月嘅開支，油費同埋停車場租計另計啦。咁耗油量方面咧，就呢架車係幾多咧？平均咧就係8.2 lit per 100公里。咁即係幾多咧？其實就係睇下你揸車揸得幾多，用載貨量幾多，去得遠唔遠，每月行幾多個 kilo 啦。咁大概呢個數字咧就比其他例如佢之前嘅 H1 咧就低咗成1 lit 100公里嘅。咁相比最多而家通街都係嘅 Hiace 咧，都係低少少。咁實際要用幾多油，都係當然睇下你隻右腳啦，睇下你載貨量多唔多啦，會唔會停車煲冷氣啊等等諸如此類。咁實際用嘅就你自己睇下啦。你啱啱就提到話咧，咁一個月係供幾多錢啦？咁佢 warranty 係包含啲乜嘢？係5年無限公里㗎喎。咁而家早鳥優惠咧，仲要送首年嘅維修保養嘅。咁包啲乜嘢咧？就係包3次機油換嘅，同埋3次車車。
之後嘅每次 check 車咧大概1100幾，同埋換機油換油價咧嗰度就1200幾嘅，咁就同 H1一模一樣，個維修費用原廠維修費用係冇變過嘅，即係呢架車雖然新車，但係講佢個保養維修翻原廠咧係冇變過啲價錢。Donny啊，聽講咧新款嘅柴油客貨車咧要入尿數喎，咁呢架使唔使入㗎？冇錯，呢架都要入嘅。咁呢個尿素缸咧就有成14litre嘅，咁計翻個價錢大概每入一次就300零蚊到啦，而家價錢。咁300零蚊都要睇下你行幾多里數啊，每日行幾個里數先至入翻一次啦。咁300零蚊拍個街俾人抄字牌都去咗啦，所以呢個係微不足道嘅。咁而家開始試車啦，咁我哋喺工廠區出嚟就行下工廠區啦，貨 van 經常都喺工廠區出入啦。咁頭先就試過就掉個頭嘅，呢架車個軚都又唔算特別好，因為佢嗰個迴旋直徑咧就有成11.8米嘅，比之前 H1 咧就比較大啲啦。咁比起嗰啲其他最近對手啦 ，Hiace 咧都大少少啦，大0.8，咁就又唔算好誇張嘅，真係揸落去，真係實際喺個好窄嘅位就你覺得就有時要多手軚先至扭到，咁就大家車身尺碼咧就唔算好誇張嘅，因為揸落去而家係喺啲算係闊落嘅街道咧，就未感受到，但係頭先掉頭嘅時間就有少少覺得就個車頭其實真係好長喎，坐上去。而家阿 Furry 都望到個車頭喺邊度啊？嗱，我就咁樣擁前去咧，就睇唔到個車頭嘅。係啊，其實我都咁樣趌高啦，都望唔到，因為佢耷咗落去啦。如果揸過香港嗰幾款，即係包括 Hiace 啊、Vito 啊、H1 之前 H1 啦，咁就仲有架再大啲嘅，即係人哋覺得比較大嘅就係個 Ford 嘅 Transit 嗰啲咧。其實呢架車個車頭比較長嘅，咁同以前舊嗰款舊嘅 Hiace 直情響晒好短車頭嗰個就冇得比啊！而家全部車而家都有車頭啦，都長，但係講呢個係特別長嘅。好在就佢有 sensor 嘅，頭尾都有 sensor， 所以嚟講你都唔使太過擔心佢話即係遇唔到位，太貼啊，係啊，係慢少少，喺啲窄位嘅時間慢少少，咁就聽聲啦，聽聲到差唔多到嗰時間就要回啦嗰啲啦，咁就要習慣下啦。咁就坐姿呢架車都偏高嘅，咁就講開坐姿高咧，我上嚟都比較辛苦，你覺唔覺啊？係啊。我留意到啊，你嗰邊有個把手可以借力拉上㗎。係啊，呢度咯。但我呢邊冇。但係俾乘客。因為嗱，就係歐洲車嗰類嗰個規格啦，佢本身係一個左軚嘅車，呢邊轉完右軚之後咧，咁就嗰邊有把手。本身係副司機嘅。係啦，咁啊呢邊變咗冇，咁上嚟呢下就變咗要掹軚盤啊，咁樣撳個門邊咁先上到啦。咁都好在佢都門側邊就係多個腳踏嘅，你搭住嗰個位再上都好啲嘅。我覺得佢可以整多個喺你嗰邊咯。可能後加唔知點樣有機會整到嘅。係咁，我揸落去而家都2米近1.99米幾咁樣，個闊度其實同其他車客貨嘅而家啲 Hiace 啊，其實都差唔多嘅，係大咗少少咯。係啊，同架闊度同架 Vito 差唔多嘅，車頭長少少咯。頭先我覺得，咁 Vito 佢有個 Extra Long 嘅就仲長過呢架車，咁個軚佢都係迴旋半徑差唔多，咁嗰架就都要習慣嘅，一樣都係。但係揾食車就要啦，你揸揾食車就要習慣下點做揾食車嘅嘢㗎啦。咁講翻呢架車嘅性能啦，就177匹44個 kgm 啦，呢個力量咧，呢個輸出咧就比之前 H1 多啲嘅，之前嗰架170啦，咁就扭力都多啲。但係佢個馬力咧都係高埋個 Hiace 最近嘅對手，但係扭力就低少少。不過有樣嘢唔同，呢架車就行8速自動波箱，所以嚟講就佢會雖然係油渣引擎啦，咁就個扭力好強，但係佢再配埋個8速自動波箱，簡直就即係每個波佢都會好力，就唔會話有啲波上氣唔接下氣，2波太低，3波太高，呢樣暫時感覺唔到呢樣嘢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係行頭轆嘅。咁好多人關心就好似之前有人留言都話啦，佢上車又有貨時間會唔會頭轆 spin？ 係啊，會頭轆會 spin 咧，因為個尾墜晒，頭轆行頭轆會唔會 spin 咧？呢樣嘢我仲未有機會試到，但係講
係有機會嘅，即係以推斷係有機會。但係話時話，好多行尾轆車行尾轆嘅客貨 van 咧，佢有個問題就係，如果佢係後車尾冇貨，甚至有貨嘅時間咧，佢有機會係你喺灣裏邊大有少少啊，喺迴旋處啊，咁大家都想睇啲YouTube 片啊、網上片都見到啦。突然間條尾好似玩緊東京漂移咁樣，突然間條尾走咗喎。咁我試揸過 Hiace 呢個時間都試過灣裏邊大有少少都條尾走都嚇親你。咁尾轆車就都有呢個問題。如果係特別係佢冇貨擲住車尾嘅時間咧，尾轆咧淨係行係啊，會有機會會輕得滯，咬唔住嘅就會飄。咁頭轆尾轆各有好與唔好，咁睇下你個取捨。咁呢個係話俾你聽就係頭轆噶啦。咁頭轆車包括埋架福士嘅 Transporter 都係頭轆噶啦。咁揸嗰架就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嘅。載嗰啲嘢啊，試過載嗰啲貨行。咁主要係你唔好心急，唔好大油，安安全全車轆，其實就頭轆尾轆都唔會太大問題啊。同埋你要保養架車，條胎唔好話買啲真係石頭胎襟行但唔咬地嘅，同埋真係要冇乜紋嗰時間要換，咁就可以避免到話你 spin 胎嗰類嘢㗎啦。Avery，你覺得呢架車坐起上嚟似唔似一架客貨車咧？其實咧坐上嚟講真係，我覺得係似嘅，因為其實佢偏高嘅，都係偏高嘅。咁即係平時如果你個 MPV 嗰啲都冇咁高啦，係咪先？係啊。所以呢一樣嘢坐上嚟先會 feel 到咯。同埋反而我係覺得咧，佢裡面呢啲組件嘅嘢咧，就冇咁似客貨車咧，就新穎少少嘅。係啦，好似你啲儀錶板啊，呢啲屏幕啊嗰啲就新式啲咯。坐上嚟個感覺都係有兩極咯，因為佢個軚感嗰啲係唔似 MPV 嘅，係因為佢要多少少軚先扭到個彎。咁就但係對住呢啲嘢就即係而家市面上冇一款客貨車係有電子錶板啊，有 Touch Mon 啊，呢啲。所以睇落就係好似有啲似私家車 feel， 即係 MPV 咁樣，但係其實佢係一部客貨車嚟。係，佢因為本身係做埋 MPV 款嘅，所以佢隔音咪唔錯嘅。頭先踩咗大腳啲啦，個 engine 聲其實都唔係點滲入到個車廂，呢樣嘢都有啲出奇。係，都約都聽到少少嘅。係啊，就相比 H1 真係好火嘅，H1 就會喳聲咁。所以如果兩者比較，相對地佢係冇咁嘈咯。係啦，即係如果你就咁計聲音同埋個 ride 都有啲似 MPV 嘅，佢又唔會算太蹬，條尾又唔會話好跳。雖然佢個尾嘅避震咧都係行緊葉片彈簧嘅。咁講起架車，有啲人已經網上彈咗啦，2米高喎。係，好多停車場都入唔到啊。咁係啊，真係好少停車場到啦。咁我知道嘅就係我屋企嗰邊有啲屋邨嘅房委會停車場，佢樓下嗰層就專係俾啲5噸半啊，甚至19噸都可以入到嘅。咁就嗰啲貨車位又可以入到啦，即係泊要而家大家夜晚要泊有蓋嘅就可以。即係要專登揾翻呢啲係貨車嘅停車場。係啊，而家普通停車場就真係好少，私人停車場好少過2米㗎啦。另外一樣嘢，好多人就投訴啦，呢架車冇電趟門㗎喎。咁趟門嗰邊講咗係冇啦，就豪華版同埋呢架基本版都冇嘅。咁豪華版咧就有電尾門，但係呢架基本版就冇嘅。咁講翻啦，電趟門呢樣嘢即係見仁見智。如果我係老細買出隊車俾司機揸嘅，係少樣嘢壞啊！電嘅嘢都係有機會壞，咁所以啊睇下你用喺邊咯。係啊，如果係自己車嘅話，就可能加咗就可以嘅。有多樣嘢嘅。係啦，即係作為乘客都會覺得舒服啲啦，唔使下下都用手掹啊嘛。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職業車嘅話，可能拎嚟載貨啦，佢嗰個上落快啊，即係下下都可能用手閂開啊咁樣，會快過你次次都係用電趟門嘟嘟嘟咁樣慢慢閂，就可能會嘥少少時間咁樣。所以真係睇你點睇，係啦，見仁見智同埋用喺邊度咯。仲有一樣嘢啊，大家嘅留言咧，我哋都有睇晒嘅。咁好多觀眾都講話咧，中排冇冷氣喎。係啊，咁呢樣嘢就睇下你係咪後座後邊嗰排係咪經常載人啦。係啊。咁客貨車嚟講，中排有幾可載人咧？
可能都係擺嘢多，擺嘢多咯，跟車都係通常一個，咁就後座嗰個可能就即係耐唔中要個客主啊乜鬼嘢會即係又會坐下咁樣咯，但係主要就係前面人坐嘅啫。可能夏天就辛苦少少咯。可能有啲啦，因為有啲人就客貨兩用嘅，即係屋企相住兩用，自己私下又會用下，咁就又可以話載貨，平日就載貨，放假就載屋企人，咁唔出奇嘅。咁後座可能會有少少焗啦，呢樣嘢又見仁見智啦。你覺得接受到，接受唔到就你講乜都冇。當年到我試啦，依家咁我啱啱第一下跳上車，我就覺得咧嗰個窗嗰個邊位咧，呢度咧個腰位好低嘅。咁如果我今日着短裙嘅話咧，真係有機會走光㗎，你知唔知？揸得貨咩？客貨咩冇理由着短裙啦。不過咧，佢嗰個窗位大啲，就易睇位啲咯。係多樣好多。係啦，咁所以有佢好處咯。咁只能夠講話，我下次揸呢架嘅話，我唔可以着裙啦。我最大嘅車咧，我係揸過 Alphard， 係啦。咁嗰架大概都未過2米，一米9幾咯。係啊，都係寬度差唔多。差唔多啊，咁所以我又覺得我控制到又係啊。咁你而家揸咗一陣啦，咁我坐喺度就靜心啲，再留意到呢架車咧，始終客貨車，可能條胎嘅配套即係配備係唔同個款式啦，有少少胎噪嘅，但係有少少聽到。以客貨車嚟講，就其實都唔大嘅。客貨車通常個主要係 engine 聲最緊要啦。如果你話同 H1 嗰啲比咧 ，Hiace 嗰啲比咧，呢架係相對地係靜好多嘅，係啊。我覺得女仔就係 handle 到啊，咪就係好似揸緊架 Alphard 咁咯，係只不過係高身啲咯。如果你話 Avery 咁樣都可以 handle 到，其實真係都冇問題。不過你可能到要入停車場或者掉頭時間，就可能感受到會多啲。係啦，咁好啦，哇！因為咧，其實嗰啲停車場，就算可能入到僅入到2米嘅車，咁佢啲車位其實香港都係偏窄啲嘅，咁可能你落車都同隔離架車有啲貼咯。呢個就係佢嘅問題啦。係啦，即係啲地獄停車場就唔好諗住入去㗎啦，根本冇可能入到啦。如果揸呢架去挑戰地獄停車場會點啊？唔好叫我哋試啊！好多人都話想我哋做多幾集地獄停車場喎，其實呢架就唔係咁適合啦。概括啲啦，以我揸客貨車多經驗啲嚟講，呢架車嚟講真係大駕咗，但唔算笨重嘅，你係覺得體型係大，係喺啲窄位嗰度咧，體位就要習慣啲啦。其實就除咗入停車場2米高呢個克服之外，其他你話去上落貨啊，其他嘢向街揸啊，穿插嗰啲其他情況都冇乜問題。嗰個 ride quality 其他嘢揸落去都唔算好重商業味。Hiace 反而仲有啲商業味，因為個車本身都係一個貨 van 底嘅。呢架就反而係客車底，即係 MPV 底變成一個客貨車。呢架車就係而家個價錢啦，23,800，就其實呢個價錢唔算一個好高價。買到呢架車嚟講係其實我覺得 OK 嘅。咁睇下你自己對呢架車嘅喜好啦。有啲人就話見到樣都唔想買，冇得講。個樣其實的確係唔係人人接受到啊。咁調翻就太前衞定係點啊？我覺得揾食車就係工具嚟嘅。工具嚟講就呢架就係載物量高，好揸，你揸成日可能應該就唔會太攰。咁樣其他啲基本上前座嘅設備係夠嘅，俾到你嘅，就可能中排就係冇冷氣呢樣嘢，其他嘢我哋接受到啊。所以就自己最緊要就係你自己中唔中意架車，啱仔，客貨車就咁好啦。咁今日就差唔多咯喎。係啊，喂，啱啱你唔係收到張單嘅咩？我哋又要去送貨咯喎。係喎，快啲去，快啲去。係啊，咁喺完之前咧，我要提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我哋 Facebook 啊、IG 啊、YouTube 啊 like 晒佢啊，唔該晒你哋。仲有咧，我哋啱啱人人做價量咧出咗第3集啦，大家記得去睇下，支持下我哋啦，唔該晒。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
咁啊，當你想離開汽車而又想除低副眼鏡嘅時候咧，記住唔好求其將副眼鏡劈喺個車廂入邊喎。點解咧？因為暴曬同埋高溫咧，會對眼鏡鏡片嘅 coating 咧造成重大嘅損傷㗎。